現在咧同大家講嘅缺角位置咧就係咧一間屋嘅西北位啊。如果西北位出現咗呢個缺角嘅情況咧，第一件事因為西北五行係屬金嘅，呢個會影響到咧係乜嘢咧？呢個金亦都代表咗呢個乾卦，乾卦係代表咩？我哋嘅頭部亦都代表咗就係咩咧？就係同金有關嘅問題，而金有關嘅問題就係屬於咩咧？大腸。如果你本身係喺依間屋嘅身份係最高嘅領導人或者係依間屋嘅話事人，而你係男士嘅話咧，你嘅影響係會最大。另外一個會影響咧就係你本身計出嚟你嘅年命卦，你係乾卦命嘅人。乾卦命嘅人亦都係會產生一個好大嘅影響。你除咗係唔願意留喺呢間屋之外嘅話咧，呢間屋對於你嗰個能量喺你身上面嘅運用偏向咗係一個負面嘅，會令到你嘅能量流失。第二會產生呢個叫頭痛啦，呼吸問題啦，同埋就係你個腹腔嘅大腸出現問題嘅。所以逢係缺角缺咗喺呢個西北位，即係乾卦嘅話咧，咁大家要注意啦。點樣可以補翻呢一個缺角啊？有得俾你揀，我都建議大家去揀翻一間正方形嘅屋，就算呢個位置扭歪咗都好啦，都總之一間屋係正方形，四四正正嘅，呢啲就係比較好風水嘅屋。如果真係缺咗角，缺咗呢個西北位，缺咗呢個乾卦嘅話，我建議大家擺翻啲生肖。咩生肖咧？乾卦係講緊就係呢個戌同埋乾亥啊嘛。咁即係換句話講，我哋可以咧擺一個生肖係屬狗嘅，一個生肖一隻狗嘅物件嘅象徵喺度。另外一個就可以擺隻豬喺度。咁呢個但係你都要提翻大家喎。如果咧流年咧係龍年嘅話咧，龍年同狗係對沖嘅喎，所以如果龍年嘅時候就唔可以擺狗，可以考慮擺豬。但係如果同樣嗰一年係蛇年嘅係巳年嘅話咧，巳亥會相沖，巳就係變咗係呢個叫做歲破咯喎。呢個豬就係呢個歲破咯喎。如果喺蛇年嘅時候咁就唔可以擺豬。呢個位置有個好處嘅，兩個是但揀一個。但係如果你嘅家宅入面咁啱先有人又係屬蛇沖豬，又係屬龍沖狗嘅話，咁兩樣都唔用得㗎啦。咁所以有得計你揀屋，記住一樣嘢揀翻天圓地方、正正方方嘅屋咁就會容易去佈局，同埋亦都用到間屋嘅能量啦。講到呢度下一個環節再見。